好17，佢話 PQR 咧就一個長方形，畫咗先。PQRS，T 就喺個 PS 上面，就 QTR 係直角。跟住 TR 咧就52，跟住 area of 呢個 PQTS 係2028，跟住問翻 PQ 幾長 ？PQ 幾長咪即係 SR 幾長一樣啫嘛。咁不如呢個咧做 Y 先啦。好，喂又係相似三榮喎，又嚟嘅喂。好咁成個面積係 PQRS 就係呢一個。咁咪即係2028 over y 咯。好，咁而家問我 y 係幾多？咁即係要諗辦法戳埋嗰個52嘅啫，不是定理嘛。咁即係呢個嘅長度就會係52嘅2次減 y 嘅2次再開方。咁即係呢一個咧就2028 over y 減呢一個。咁跟住咧，有陣時其實代數會再快啲啊！呢個係咪代數快啲㗎？哦，係咪又 Sigma triangle 啊？我使鬼做咁多嘢咩？咁如果呢個 theta 呢個就90個減 theta 呢個咪 theta 咯。咁即係三角形 PQT 就係相似三角形 STR 1,2,1,2,3,2,3,1,3 PQ 係 Y，ST 係啱揾咗呢個咪得啫。QT 冇喎。QT 啊 ，QT 都可以用不是定理嘅，2028 over y 嘅2次減52次再開方，跟住 TR 52，算咯 ，PT 會好用啲啊 ，SR PT 咁樣啦，係是但啦。好咁交叉相乘，52個 y 就等於開方呢兩嚿嘢相乘。就兩個開方咧相乘咧係可以黐埋一齊寫嘅。咁鬼大嚿。好咁兩邊二次㗎咯，兩邊二次咁即係呢個52嘅2次 y 2次啦。咁我頂帽就冇咗啦。咁呢度52個2次減 y 2次，再乘2028 over y 嘅2次減52次。渣啦冇計，52次幾多？哎呀，筆咗跌咗。好，做埋落去。52個2次 y 2次就等於52次乘呢嚿嘢，咁即係52 2次乘2028嘅2次，跟住再 over y 2次。呢個乘呢個就會係負52嘅4次，呢個乘呢個就會係冇咗個 y 2次，即係2028 2次。last 呢個乘呢個就會係正52 2次 y 2次，咁約咗喎。咁約咗嘅話咧，搞一夾先，數字咧後面係嘛？呢個數字係喎，呢兩個數字嘅啫喎。咁不如就將係啦，呢兩個就掉咗去左手邊先，變咗正先。52 2次，2028 2次 over y 2次。咁然後跟住咧，我就將呢兩嚿嘢咧就交換位啦。咁呢個拍嘅啦，唔同位啲。好，52 2次，跟住再乘2028嘅2次。好，再隨意開括弧52嘅4次
跟住再加2028嘅2次，咁核突嘅，唔好理佢啦。咁有 Y 2次都係呢嚿嘢啦。咁啊973.44，咁你開方佢睇下有冇料到啦。31.2喎 Y 係，有冇呢樣嘢啊？有喎，唔識撞師嚟㗎，搞掂。